好啦，而家咧就嚟到咧呢個叫做福建嘅雲水瑤古鎮，咁啊已經有600幾年歷史噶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幾條村嘅，咁啊福建咧就好多咧呢啲土樓嘅，上萬座嚇。咁但係咧就即係佢係列入咗呢個非遺嘅咧，就唔係全部。咁佢係揀選一啲比較好嘅去申請呢個世界遺產。咁喺08年嗰陣時咧，就係獲得咧呢個認可嘅。咗要抵禦一啲咧土匪啊，咁啊佢哋作自己自身嘅保護啊，咁啊所以咧就佢呢個土樓咧嗰個結構咧就係用咗一啲土，咁咧而且個牆身咧非常之厚嘅，起碼有1.5米嘅。咁呢度嘅土樓咧就係喺個沼澤上面嗰度去建立嘅。咁啊，曾幾何時咧，就係話即係好多年前嘅啦。咁佢係曾經咧有沉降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嗰陣時嘅主人咧就係唔放棄。咁跟住咧一路灌啲松木落去，幾百斤嘅松木落去。咁啊當咧就打穩咗個地基啊。嗱，而家見到咧呢度咧都有5層啦。咁目前嚟講咧，即係福建嘅土樓咧，暫時未去到6層。咁而家咧見到好多啲窗係嘛？咁但係古時嘅時候咧，佢哋咧低層呢度咧係冇窗嘅，就係只有最高嗰度先有窗，因為咧可以咧監視到咧外邊咧有冇敵人。咁但係而家咧即係近代嚟講咧就太平盛世啦，咁啊所以唔需要擔心呢樣嘢。咁啊為咗咧，因為要取光空氣嘅流通，咁所以咧就喺低層嚟講咧，都好似咁樣咧，就鑿咗一啲窿做一啲窗口嘅。就嗰啲人有了解歷史啦，當年中國紅官萬里長征布樹山就好地，不時間又成個就行過去啦。話呢塊地嚇，呢塊地喺點樣整㗎？來，往後看，那個山，曾經咧有人咧考取咗進士嘅。我教你地位動，我才90天而已，90分鐘而已，不到我哋呢邊讀書，呢度請個先生入嚟喺呢邊讀書，青壯年咧就跑去出邊耕田做嘢啦，你唔使登。嗱，佢建造嘅建材咧，即係除咗係土之外咧，就係主要都係木啊。咁啊，佢係會用咗啲杉木同埋一啲松木，因為松木咧就唔怕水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建造嘅時候咧，就首先要將嗰啲木咧要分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唔怕咧嗰啲白蟻啊。咁佢哋咧要起呢啲土樓咧，首要嘅條件咧就一定要開個水井。因為冇水井冇水源咧，你係生活唔到啊！咁啊唔同話現代咧就有你嘅自來水嘛。咁但係呢個井咧已經係封咗噶啦。咁啊因為經過長年累月咧，可能受到一啲污染一啲雜質咧滲咗落去，咁所以咧呢個井已經用唔到噶啦。咁呢度咧總共有140幾間房，咁啊分分鐘可以容納到200-300人嘅。漳州呢度咧，主要係好多咧都係客家人。咁呢度咧買啲土特產咧，都係咧客家人咧比較普遍嘅啦，即係一啲曬乾咗嘅乾貨，菜乾啊、筍乾啊，呢啲咧就係手工土煙。部分呢啲土樓咧就改裝咗咧做民宿旅館。
มึงเนี่ย 關你手指，關你手指。啊！呢個咧就係私人住宅啊，就非請勿進。好啦，我哋食個晚飯之後咧，就嚟翻呢一個雲水謠咧，呢條村啊，咁啊行下啦，咁啊而家夜晚咧佢就着咗啲燈光，咁啊另外一個景象啦，咁啊當散下步啊，影下相打下卡啊咁樣。嗱，呢個地方咧就喺06年咧就拍咗一套電影嘅，就叫又係咁咧就中港台3地嘅明星咧有參演嘅，咁啊台灣咧就徐若瑄啦，咁啊中國就有李冰冰啦，陳坤啦，咁香港咧就朱茵，咁呢一套係一個愛情片